Hello，早晨大家好，歡迎嚟到 EAP 創業學堂。今日咧由我 Amy 咧同大家分享下銷售技巧喎。咁過往同大家都分享好多唔同嘅銷售方法啦。咁今日咧有一個全新嘅題目，就係點樣做好 storytelling 啦。你有冇發現咧，我哋喺做 Amy 點解一個好嘅客戶咁難揾嘅咧？原來我哋喺銷售裏邊咧，有時越 hard sell，反而咧我哋嘅好嘅客戶咧係越難留得低。係因為咧而家嘅客戶咧知嘅資訊啊係越多啊。咁好多時候咧，我哋喺 selling 裏邊咧，佢哋係好容易就已經聞到你陣除，就知道啊，其實你一定係想 sell 我啦。咁所以咧，我哋亦都要與時並進啦。喺銷售裏邊咧，同以往咧係有少少分別嚇，先可以咧建立到真係一啲比較穩健嘅客戶啦，甚至乎咧可以吸引到一啲啱嘅 prospect 咧，可以喺呢個生意裏邊咧同我哋一齊同行嘅喎。咁講翻咧乜嘢為之 hard sell 咧嚇？咁喺以前咧講緊我啱啱做 Amway 嗰陣時 hard sell 就係我真係落閘放狗啊，逼人買嘢啦。咁當然喺呢個年代咧係唔會再有呢啲事情發生㗎啦。但係咧啲顧客 once 佢已經 sense 到你純粹係為咗 sell 佢嘢而講嗰紮説話咧，已經落咗閘咧，佢係唔想聽落去㗎啦。咁變相咧，你之後再想去跟進翻佢啊，或者去約翻佢嘅時候咧，其實真係好難。咁咧，我哋講翻以前咧，我哋喺銷售裏邊經常去學嗰套啊，就係咦，我要咧對產品好熟悉嘅，我要知晒佢嘅所有嘅product comparison 啦、數據啦、功效等等啦，咁然後我去銷售嘅時候咧，我就要咧好強烈地話俾佢知呢個產品有幾好，係咪？咁但係咧，因為而家啲顧客咧有 AI，佢真係好多嘅一啲資訊啊，已經係自己 search 到嚇。例如你同佢講喂，維他命 B 有 N 種功效，其實佢可能覺得我使乜特登出嚟聽你講咧？我其實 AI 已經知道，仲知得比你多添，仲講得比你好添，係咪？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嘅銷售咧，反而我覺得個比重唔係話好似以前咁擺咁多喺嗰個成分啊，又或者一啲數據方面啦嚇，你係可以有，但係其實呢個比重反而咧，我覺得係擺多啲係令顧客有個共鳴啊，令佢覺得咦，我都攞到我都想攞到呢個價值嘅時候咧，其實佢自然就會做到 closing 噶啦。咁所以咧，我去分享咧呢個咩叫做storytelling 咧，就係透過咧我哋一啲叫做故事啦，我哋親身嘅經歷啦，令到我哋嘅對象咧會覺得哇，我好有共鳴啊！你簡直同我嘅經歷好似啊！又或者我都好想透過你嘅經歷咧，我知道點樣解決，甚至乎透過你經歷，我見到我嘅將來啊！咁呢個情況底下咧，其實你唔使銷售個產品有幾勁，最終你叫佢買乜嘢，或者你叫佢做嗰個行動嘅時候咧，其實佢係自動咧係好願意去做。咁所以 storytelling 咧係一個好重要嘅銷售方法，亦都係咧係可以 apply 落咧，無論係銷售自己啦，銷售我哋嘅公司品牌啦，又或者銷售產品，其實都可以做到嘅。講故事嘅時候咧，亦都會做到另一個好特別嘅效果，就係你講故事咧，對方係好想聽落去嘅。即係例如我咁講，今日咧我出門口嘅時候咧，哇！我就滿心歡喜咧 plan 咗一日嘅行程啦。咁點知咧，我出門口嘅時候咧，真係因為我忘記咗帶一樣嘢咋，佢簡直咧係破壞咗我全日嘅行程啊！咁去到呢度，你係咪好想知道我帶漏咗啲乜嘢，而令到我成個行程都破壞咗啊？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 storytelling 嘅技巧咁所以人都係有好奇心，想追看落去噶嘛。咁所以當我哋識講故仔嘅時候咧，以往學嘅叫做硬邦邦啊機械式嘅銷售罐頭咧，其實你都可以擺低噶啦。OK， 好啦，咁所以故事裏邊咧，透過我哋嘅經歷啦，令對方可以去思考啦，然後佢又會好專注啦。咁當佢最後咧去描繪一個哇好美好嘅畫面啊，我哋 sell 緊就唔係個產品本身啦。然後我哋係 sell 緊咧呢個產品，或者就算我哋講 Amway 呢個商機背後，令對方可以攞到嘅理想嘅生活，咁呢個就係為之佢想要嘅價值啦，係比較高層次嘅。咁第一部分咧就係講銷售自己啦，咁第二部分就係講下我哋點樣銷售我哋嘅品牌，第三就係銷售我哋嘅產品。咁去翻銷售自己咁其實換句話說就係我哋以往學嘅 Why Amway 啦咁大家都係其實好熟悉啦，咁但係咧，我哋都去叫做 review 多一次，究竟你係咪做得正確咧？咁我覺得係講銷售自己講 Why Amway 嘅時候咧，最緊要就係真誠，同埋你要講到俾對方知道，你嘅轉變係啲乜嘢。咁而咧，我哋喺講我哋嘅得到嘅價值嘅時候咧，
唔係淨係講哇我而家有幾叻啊，有幾勁啊，有幾有錢啊，其實真係唔係。嗱，過往咧可能啲對象都會覺得哇好羨慕你啊，但係咧你有冇發覺而家嘅對象咧，如果你 only 係講一啲好淺層啊，哇我淨係有我覺得我而家有被動式哇我覺得好正咯，我又可以去到幾多次旅行咯，其實咧我哋對象未必真係好有個 connection，因為佢會覺得我就係關你事啫，係咪你成功咁你關你事咯，關我咩事啊？又或者佢覺得哇你真係淨係 show off 啫，我睇唔到除咗錢之外有幾好咯。咁所以我哋今日講緊唔係話我哋唔講 Amway 賺到錢，亦都唔係講緊 Amway 賺唔到被動式收入，而係我哋要再講深入少少，因為而家啲人係咪要情緒價值啊？而家啲人咧嗰個層次咧係會再深入啲，咁錢背後你攞到咩生活先係咪？少少嘅例子啦，其實對方都好想知道咧轉變咗之後嘅你係點樣嘅即係唔單止叫做硬件上嘅轉變啦，即係或者我住咗大屋啊，然後我點樣啊，去咗幾多次旅行啊，而反而佢會再聽多少少，其實你內在有冇咩轉變咧因為咧我哋而家嘅對象咧其實好得意嘅，唔係淨係為咗要賺到好多錢，佢就願意努力嘅。大家有冇發現啊？以前就係嘅喎，我為咗賺多啲錢，我願意咧犧牲所有嘢嘅。但係而家啲人唔係嘅，佢哋會覺得有錢當然係好，但係原來我有其他嘅轉變嘅喎。我係心靈上啦，我嘅思維上啦、智慧上啦等等啦咁呢啲都會好吸引到佢嘅。我哋可以喺成個故事裏邊咧有幾 part 嘅，陣間同大家去分享，唔係淨係講我之後有幾好，而係咧我哋都要分享下中間嘅過程咧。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經歷嘅喎，我哋都會有辛苦嘅時候嘅喎，我哋都會係由唔識嘅喎以前然後例如我自己分享我嘅 YM 都會講，哇我以前都經歷過，我泵住奶一齊去一路去發展嘅喎。其實啲人聽完我嘅故事之後咧，佢哋最深刻咧唔係講緊我去幾多次旅行，啲人聽完我 YM 最深刻都係講哇你真係好犀利，你連泵住奶你都做得到，咁我就令到我覺得其實我而家返住工，其實我都做得到。其實呢個就係我哋故事裏邊咧一啲係可以去 touch 到人嘅一啲地方啦。咁咧我哋都可以分享其實我點樣遇見 Amway 啦，咁然後咧點解我會有決心咁做啦？咁所以呢個就係記住我哋成個 Amway 裏邊咧就係要真實同埋真誠，然後最後嘅結果咧係可以 show 到我哋咧錢背後我哋喺生活裏邊點樣可以展示到我哋嘅熱情同埋希望嘅，俾個框架大家啦。咁如果喺講 Amway 裏邊咧，第一 part 就係可以講下以前嘅你係點樣嘅？例如我作為一個媽媽，以前嘅我咧，我嘅挑戰係啲乜嘢？你嘅痛點係啲乜嘢？例如我嘅痛點就係我經常，例如我做老師嘅，我經常就要返工啦，然後好大壓力啦，好少時間可以返到屋企睇到小朋友啦，呢啲係咪痛點啊？咁我就覺得好無奈啦。咁呢啲都可以係你嘅對象嘅痛點嚟嘅喎。咁然後中間第二 part 就係轉折時刻啊！咦，點解會令我無啦啦個老師跳咗出嚟咧？就係因為我遇到一個人就係我表姐啦。咁佢就話俾我知個情景，我描繪得好細緻㗎。個情景就係我有一次咧同佢去行街嘅時候，佢同我講喎，因為佢做咗 Amway 幾年咧，佢結咗婚去日本之後，佢都唔使再打工啦。咁呢個細節你去描繪嘅時候咧，對方就好有個畫面感，甚至乎你可以講埋個對話。佢嗰陣時就同我講咗一句，我就做咗 Amway 幾年，我去到咧就唔使做啦。咁於是咧我就好好奇，我就問佢點解你唔 sell 嘢，你都可以有錢咧？嗱，呢個係咪一啲對話？咁呢啲對話你擺埋去個故事咧，就係非常之生動㗎嚇。咁所以咧，我遇見 Amway 就係咁樣啦。咁然後咧，我當時嘅我咧，我就覺得哇，我真係好想將來陪到小朋友，於是我就決定咧去發展呢個生意啦。咁呢個就係我個轉折時刻啦。第三步我都會講多少少我發展嘅時候咧嘅一啲經歷㗎喎嚇。咁唔係就係講有幾容易幾正有人教，我就講其實開頭嘅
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咧有唔同嘅挑戰嘅，包括咧我唔識得銷售啦，我又冇朋友啦，咁所以我又特登要去學下興趣班啦，咁我又好 I 啦，唔講嘢嘅喎，但係我要令自己咧點樣可以去識朋友啦，其實係困難重重㗎。咁但係咧，後來我發覺咧，原來有好多嘢，只要我願意去學咧，都學得識，甚至乎咧喺呢個生意裏邊咧，真係有人手把手教我嘅時候，其實令我好有信心咯。一路學嘅時候咧，真係我有好多突破自己嘅，但係咧即係例如唔講嘢變成講嘢啦。但係後來我發現咧，過咗10幾年之後咧，我發覺我更加中意而家嘅自己啊，因為我而家透過溝通，令到好多人嘅生命裏邊可以見到佢嘅希望。我同我嘅另一半或者我嘅家庭、我嘅小朋友，其實溝通能力亦都係提升，更加好嘅家庭關係。呢啲就係我嘅其中一個得着啦。咁呢啲係咪會透過我哋嘅一啲挑戰啊，我哋嘅弱點啊，其實對方都會有共鳴㗎。佢會可能喺嗰一刻嘅佢會覺得係啊，其實我都係好 I 㗎，我都覺得我做唔到㗎。乜原來你係都經歷過呢啲，你都得㗎。其實就會俾到信心佢啦。最終就係講我係 Amway 嘅得着啦。頭先講其實大家認真諗多少少啦，我會講多啲，譬如我同小朋友嘅生活片段啦，咁例如我而家真係可以放低我嘅工作啦，咁我可以咧，例如早幾個月之前咧，我真係同媽咪2個人去旅行啦，因為我嘅生意真係可以，真係我教識咗個伙伴，佢哋可以去獨立咁樣去做呢個生意啦。咁其實我咪可以換翻自己嘅時間，我同我媽咪去旅行，我真係去咗差唔多2個禮拜，我係好少見到佢真係可以咁開心。其實作為一個子女咧，我覺得就算我俾錢佢咧，我都買唔到我見到媽咪呢份開心嘅。一啲感覺型嘅嘢咧，其實對方係好有畫面。咁例如我又會講其實譬如而家我同大家 Zoom 緊嘅時候咧，我就係同我最細個女一齊，我哋2個人去拍拖去旅行。重點係我其實努力咁多年，正正就係為咗呢一刻呢個 moment，我可以咧同我嘅小朋友單獨去相處，我能夠咧做一個媽媽，俾一個好嘅 memory 佢。咁其實呢啲對於媽媽嚟講，呢啲 picture 佢咪都好有感受啊！我哋嘅 process 佢呢一刻唔係賺唔到錢啊，佢嘅本業佢都賺到錢，但係其實佢係做唔到你而家描繪緊呢個 picture。咁所以呢個 picture 正正係吸引佢嘅地方咯。咁所以呢個就係咧，我哋透過一啲講故事，令到對方咧更加有畫面感，更加有共鳴嘅。OK，好啦，咁咧講咗我哋 why Amway 銷售自己啦。咁第二就係咧，我哋透過故事咧銷售我哋嘅品牌啊。咁我哋品牌其實離不開就係我會講比較多咧，就係 Amway 嘅品牌啦，同埋Nutrilite 呢個品牌嘅。咁你有冇發覺咧？我哋喺好幾年開始咧，已經開始講緊咧，我哋一定要講我哋嘅 Amway 嘅理念啊，文化與理念啊。咁其實點解咧？因為好多人會覺得直銷好多啦，點解我一定要做 Amway 咧？咁如果我淨係同佢講一啲硬邦邦嘅 data 例如Amway 已經好多年㗎啦，而家接近70年㗎啦，Nutrilite 就接近90幾年㗎。咁其實對方就會講關我咩事啊？70幾年關我咩事咧？係咪即係耐咯？係咪？咁佢係冇感覺㗎。但係當你同佢講嘅時候咧，嗱唔係喎，你換個角度，喂，其實你諗下喎，其實我哋間公司70幾年代表乜嘢咧？其實係佢已經經歷過幾代人去接手呢個生意。但係你有冇發現咧？好多傳統嘅生意，佢哋經歷過唔好話3代啊，就算去到第2代啊，其實成件事已經唔同咗㗎啦。佢會唔會用同一個方法去經營咧？佢哋又轉制度啦、轉策略啦，然後炒人啦等等，係咪啊？咁所以但係咧，Amway 生意就唔同咯喎，佢係差唔多接近已經而家去到第3代，開始學習緊點樣將落去傳承成個嘅生意嘅叫做經營嘅文化理念啊。所以咧好難得係我哋嘅文化理念係以人為本啦，我哋嘅制度又唔改啦。其實呢啲好難做到㗎喎。咁你諗下有邊間公司做到咧？Amway 就係做到咯。咁當你講呢啲故事咁樣去描繪嘅時候咧，咁個70年咧就變得有意思啦。咁但係如果你淨係講佢70年咧，佢係冇感覺。又例如係咁講，例如你話Amway咧係一間好有誠信嘅公司，咁佢會覺得個個都係咁講㗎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係講話，喂唔係喎，你睇下呢間公司咩為之誠信啊？佢誠信嘅天花板嚟㗎。例如
咁你咪講一個誠信嘅故事咯，係咪啊？即係例如你講緊以前 Amway 有公司話喂，我收購你間公司，佢都寧願唔要錢唔賣俾人哋喎。點解啊？就係為咗佢覺得呢個生意，佢唔係為咗錢而做，佢係為咗直銷商，佢要保護佢哋嘅利益，佢係為咗幫人而建立呢間公司，所以佢死都唔賣。呢個就為之真正嘅誠信啦。咁你諗下，今日呢個世界上邊有邊樣嘢係唔需要誠信嘅？你揾另一半，你係咪都想揾一個信得過嘅人啊？你要嫁俾一個老公，係咪都要揾一個係真係有承諾，佢真係照顧你一世，然後係唔欺騙你嘅老公啊？係咪啊？咁你就算做生意都好啦，你係咪都係要揾一間公司或者揾一個 partner，佢係信得過㗎？咁所以今日我哋做呢個生意，希望一間咁有誠信公司，代表乜嘢啊？你好放心去做咯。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講緊我哋講故事嘅重要性啦。咁咧講翻 Nutrilite 啦，咁 Nutrilite 都係嘅。如果你就係同佢講話嗱，我哋 Nutrilite有幾多隻產品啦？佢已經係接近90年啦。佢嘅創辦人係邊個啦？其實佢又會覺得關我咩事啊？咁反而咧你就形容下，喂，個農場係點種㗎？佢隻鷹有名㗎，佢有10幾隻鷹㗎。然後咧佢會捉嗰啲田鼠㗎，佢係唔使用農藥㗎。其實你描繪呢啲嘢咧，佢又會有感覺㗎喎。咁所以記住咧，我哋係sell Amway 好啦 Nutrilite 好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哋都係講故事，好唔好啊？咁好啦，最後咧就係銷售產品啦。咁產品咧，我哋記住咧，真係唔需要講好多，哇個成分有幾勁啊幾勁啊，因為對方其實佢唔係好 care 你嘅成分咧有邊隻花啊邊隻草啊，因為基本上佢覺得出邊好多都係講成分有幾天然啊乜乜乜，雖然我哋真係好多嘅，咁但係你同佢講咩紫錐花係咩？佢話邊隻花，佢個腦海裏邊根本冇嗰對花，係咪啊？咁所以咧我哋可以講，但係更加重要就係咧，我哋唔係講說明書，我哋都唔係要講個 spec 有幾勁嚇，然後咧強調多少少係究竟呢樣嘢對佢生活帶來乜嘢嘅改變 ，OK？例如係乜嘢咧？你可以同佢講話，喂，你有冇發覺咧？我哋即係咧近排咧，唔知係天氣好濕定係點樣啦，個人成日都好攰啊！係咪？咁對方嘅共鳴啊，真係好濕啊嘛！呢排香港，咁然後你有冇發覺咧？瞓覺咧，成日咧，哇！朝頭早起身咧，真係好唔想起身，同埋咧瞓極都好似唔係好夠。咁咧，作為一個媽媽，假設對象係媽媽，作為一個媽媽最慘係乜嘢咧？唔係話你好攰就可以唔起身，你幾攰都好，你都要躝落床，因為小朋友已經起咗身，你要陪佢玩，你要煮早餐俾佢食，或者你要帶佢返學，或者 at least 你要去門口同佢 say goodbye，係咪啊？咁但係當你好攰嘅時候咧，起身嗰下真係好難受啦。咁所以我發覺咧，早一排真係咧，哇攰到個人咧真係好似散咗咁樣啊！但係後來咧，我發覺真係唔掂當啦，我又去試下做運動啦。但我發覺做完之後咧，其實好咗一陣子啊，但係其實朝頭早都仲係好攰，個成個狀態就係唔好。咁後來咧，我發覺我醒起，咦唔係喎，我個人咁攰咧，其實除咗做運動之外，我真係當然要早瞓啦。但係有時真係唔係早瞓到㗎嘛，有小朋友。咁我就試咗一個方法，我試咗呢個方法之後咧，我發覺哇，真係精神咗好多啊！哇，從此之後咧，我起身就好似真係起身嗰下真係起身，然後咧我做咗全日嘢咧，基本上咧，都冇嗰種咧，哇！好想瞓個晏覺嗰種感覺就冇啦。咁然後咧，但到夜晚咧，差唔多10點11點啦，我就真係咧開始有睡意咧，由一瞓咧就瞓天光，然後咧夜晚就冇乜發夢啦，亦都冇夜晚去廁所啦，然後咧就瞓到天光咧，一覺瞓到醒，哇！好正啊呢樣嘢。咁而咧，我真係因為咁樣嘅時候咧，我發覺咧其實精神好咗啦。咁然後咧，好似有返個靈魂啦，係咪好重要啊？咁其實我做咗啲乜嘢咧？我就係做咗一樣嘢啫。我就係食咗每一餐咧，食多咗幾粒維他命 B，咁我就有咁嘅轉變。但我發覺咧，嗰幾粒維他命 B 個神奇地方係咩咧？佢真係令我咧親子關係開心咗啦。然後咧，我又可以咧唔使咧成日好似行屍走肉咁樣啦。其實真係好正。咁咧，其實例如即係我講描繪呢個故事係真嘅。咁但係咧喺講故事裏邊咧，你描繪多啲細節嘅時候，同埋咧你講多啲情景，其實對方都可能有共鳴嘅時候咧，佢會好留心聽你講。咁所以咧呢度咧，我總結一下咧，大家聽完頭先個3 part 之後，如果你都未掌握到點樣講好一個故事咧，咁我叫總結一下一個框架俾大家啦。咁第一就係咧，我哋喺開頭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講一個 hook 啦。咁你話唔知咩叫唔緊要，其實你就係講一啲
大家都有嘅痛點啊！記唔記得頭先我講YM 嘅時候，我會講到其實我以前咧真係做老師嘅時候幾鬼辛苦，好大壓力，叭叭叭咁，呢個就係對方嘅痛點啦。咁你頭先記唔記得講維他命 B 嘅時候，我就會講哇，真係瞓覺一起身嘅時候就好眼瞓啊，仲好似冇瞓過咁啊！咁對方都係咁嘅喎，係咪啊？咁呢個就係咧，即係一啲大家都遇到嘅一啲叫做痛點啦。咁而第二步就係咧，我哋嘅 empathy 啊，即係共情能力啦。咁我即係對方咧可能同你一模一樣嘅喎。咁所以咧，透過你分享你呢個情景咧，對方就開始好投入咧，會覺得哇好有共鳴感啊。所以頭先我講 YM 嗰陣時，記唔記得我講咩咁我就話以前好大壓力啊，咁然後點啊？好想湊小朋友湊唔到啊，咁呢啲就係咧對方個感覺啦。咁翻工有俾老細鬧啊等等啦。咁咧例如講維他命 B 嘅時候會講咩啊？我就哇真係瞓完之後又好似冇瞓過啊，然後咧全日行屍走肉啊，叭叭叭，係咪啊？咁然後咧契機啦，契機就係咦我點解有啲咩轉變令到我可以跳翻出嚟咧？咁頭先就係我遇到我表姐啦，係咪啊？嗰個佢講個生意俾我聽啦。咁嚟講維他命 B 嘅時候，我講咩就係講話其實咧我就係因為做多咗一樣嘢啫，我就個人就超精神啦，係咪啊？咁然後咧個 outcome 啦，就係頭先講咗啦我自從咧即係 Amway 呢個發展咗10幾年之後咧，咁我就可以換翻好多時間咧，就陪小朋友啦，我可以同佢單獨去旅行啦，陪我阿媽啦，係咪啊？咁我發覺我真係做翻一個媽咪，真係100分媽咪嘅責任啦，我做翻一個100分嘅女嘅責任啦，呢個係錢都買唔到噶啦。咁嚟講維他命 B 係講咩？我就覺得哇，我真係做翻一個咧，即係放工唔需要做一個行屍走肉嘅媽媽啦。我面前咧，我仔女面前咧，我都可以做翻一個有 energy 嘅媽媽，同佢哋一齊去玩啦。OK，咁呢個就係已經 fulfill 晒4個 steps 噶啦。咁仲有講一個故事。咁呢個就係頭先我做嘅嘢啦。咁我前面呢個例子講咗噶啦。咁右手邊例如講中年危機都得噶喎。咁就係例如你面對個 prospect，佢真係去到50歲啦，40幾50歲啦。然後咧，喂，你有冇發現咧？其實人去到某個年紀咧，尤其是而家呢個社會嘅經濟環境啊，真係好多公司咧炒人或者咧減薪啦，又或者咧佢會係減輕人手啊。但係咧發覺佢一裁員咧，就真係裁剩我哋呢啲年紀嘅。所以有時真係翻工嘅時候咧，就算翻咗幾廿年一份工咧，我都開始覺得焦慮啊！究竟下一個會唔會係炒我咧？係咪啊？咁呢個可能你講出去嘅痛點喎。咁所以咧，我有時就會覺得其實呢個年紀咧，以前30幾歲嗰陣時候仲覺得自己有得揀啊，可以換下第二份工啊。但係去到40幾50歲咧，你發覺你真係冇得揀啊，因為人哋 HR 咧睇到你個樣，睇到你年紀咧，其實佢即刻係唔會睇你嘅 CV 噶啦。咁所以我覺得真係呢個去到被取代嘅無奈咯。係咪啊？有時貢獻咁多俾公司，但係去到真係俾人取代嗰刻，真係其實好難受。咁對方好感受啦，係咪啊？咁甚至乎你講多少少片段啦。哇，例如咧，其實早2日咧，真係有個同事咧喺呢間公司做咗幾耐。哇，佢真係咧，老細一封信落嚟咧，佢就話真係得翻1個月通知，佢就要離呢個公司啦。其實佢嗰刻見到封信嗰刻咧，我見到佢樣，其實佢未喊，我都覺得我都眼濕濕，我都好想等佢喊。停一停，係咪啊？佢都有感覺啦，係咪啊？咁然後咧個契機啦，哇！咁不過咧，其實我最近咧真係見翻幾個朋友，我發覺咧佢同我係好唔同啊！我就打工打咗幾十年，佢咧就由打工，然後咧去做生意，做咗十幾年。我發覺咧，我哋大家嘅神態啦，面貌真係好唔同。佢咧仲係咧好似對人生充滿希望啦，對充滿 passion 啦，仲係講緊對於佢嘅生意係幾有熱誠，幾想做好佢啦。哇！我喺佢嘅眼裏邊咧係發覺係有光㗎，而呢種光芒咧係我已經忘記咗幾十年㗎啦。咁對方可能就係其實我都係嗰個眼裏無光嗰個人喎，我都好想識得呢個眼裏有光嘅朋友喎，係咪啊？咁所以自從嗰陣時咧，我就去問佢究竟你做咩生意？點解你可以咁有盼望啊？你嘅即係你生活裏邊點解咁有 passion 嘅咧？咁佢就同我講咗一個生意。咁聽完呢個生意覺得其實我最羨慕嘅唔單止係因為佢賺到錢，而係因為佢揾翻人生裏邊嗰個希望啦，去揾到自己嗰個價值啦，佢可以自主翻自己嘅人生啦，佢唔使睇老細嘅面口啊，佢唔使坐喺度等收嗰封俾人炒嗰封信啊。咁所以我都決定咗呢個生意咧，我同佢一齊去做。
咁我自從咧，我決定有呢個決定之後咧，我每日返到公司咧，其實我都係繼續充滿希望，因為我知道咧，我已經有 Plan B。我每一日咧見到老細嘅時候咧，我都好開心同佢打個招呼，因為咧我知道咧，我係唔需要擦佢鞋，我亦都係唔需要 please 佢，我亦都係唔需要因為咧我做任何嘢做得唔好咧，而係收到呢一個叫做被炒魷魚嘅信封。所以咧，其實我咧只不過用一個平常心對住呢份工同埋我嘅老細，我發覺咧每日返工反而開心咗，但係我放工嘅時間咧，亦都係更加係有意思咯。OK，咁呢個就係大概。即係呢個係我無虛擬嘅，咁但係咧呢個就係講一個故事嘅形式，但係你可以帶出咧我遇到一個商機，咁對方咧會點樣啊？佢會好好奇啊！你做咩生意啊？究竟我都想知喎，係咪啊？咁咧就我做到一個咁嘅效果啦。咁我哋去翻呢個例如產品啦，維他命 B 我講咗，你講 Healthy Mix 啦，咁你就話其實咧每一朝頭早小朋友咧，你有冇發覺佢起身都冇乜胃口㗎？其實有時咧咬兩啖包咧就算，咁然後咧肚空空咁咧，你發覺長此落去咧，有一日我望下我嘅小朋友咧，發覺面青青啦，又好似瘦咗啦，又矮啦，又耳病啦，最慘係咧。佢自己發覺自己咧冇乜點高度啊，成年裏邊高得有1cm咧，佢都有高度嘅焦慮啊，發覺佢冇乜自信啦。嗱，呢個係真實咧我嘅客嘅故事嚟嘅，我改一改因為有時未必係自己故事，你可以講喂，你有冇發覺小朋友有時真係食兩啖包啊？我有一個朋友咧，佢個小朋友咧唔單止面色唔好，又瘦又矮又耳病，叭叭叭就係咁樣就 OK 㗎啦。咁而我呢個朋友咧，佢就成日帶呢個女去睇醫生啊。咁有一日咧，個醫生都真係頂佢唔順啦，真係太矮啦。個醫生話咧，你要打生長針啊。咁作為媽媽咧，佢梗係好唔想咁做啦。咁於是就四出咁樣揾方法啦。咁佢就試過好多唔同嘅方法啊，食呢樣食藥嗰樣搽咩油啊，乜嘢都試過。咁但係咧有一次咧，佢就同我講呢件事啦，我就建議佢，喂，不如你試下 Nutrilite 嘅呢一個兒童營養素啦。咁佢食咗之後咧，佢發覺哇，真係唔使好耐啊，真係幾個禮拜咋。佢個小朋友咧就開始咧胃口好咗，朝頭早食多咗幾啖，以前食兩啖飯飽，而家咧食到一碗飯。係咪好具體啊？一碗飯咁，然後咧佢後來咧其他嘢都食多咗，同埋咧佢發覺咧佢個高度真係開始高得快咗，然後咧佢又長肉咗少少咧，個小朋友開始自己發現到同翻個媽咪講：哇，媽咪，我覺得我重咗，我高咗，佢好開心啊！咁所以咧而家呢個小朋友咧日日咧精神飽滿啦，同埋咧佢真係比以前自信咗好多好多，就係因為用咗呢一種就係兒童營養素。咁對方係咪已經種咗個草落個腦度啊？咁好正喎！原來佢唔單，我唔係講緊兒童營養素有幾多種維他命啊、咩味啊、橙味、士多啤梨味啊，我係講緊佢係令個小朋友可以重拾翻自信。其實呢個已經足夠觸動到嗰啲小朋友又瘦又矮嘅媽咪啊。OK，咁去到呢度，佢真係好有興趣咧，你先補充翻多少少。呢種營養素有啲咩成分咁特別啊？有幾安全啊？有咩味道你可以後加，但係前面呢度咧係更加重要。咁所以咧總結一下啦，其實銷售咧嘅本質真係我哋去幫對方，而唔係咧我哋要說服對方。又或者咧，其實你口講我係幫你嘅啫，其實你都係說服緊佢嚇，唔係咯？你真心想去幫佢，然後咧你真心想分享一個係真實、真誠改變嘅故事。然後去啟發對方，咁係分享呢個真實嘅故事，而呢個故事你係好有感覺嘅時候咧，你雙眼係一路講一路發光㗎，同埋你講嘢嘅時候咧係會好有溫度㗎。所以記住咧，當你每一日願意去咁樣分享你嘅故事嘅時候咧，你同任何你遇見嘅人咧信任度係會增加10倍嘅。咁所以記住，我哋係唔需要 hard sell，我哋係需要喺對方嘅心裏邊播種，然後咧我哋想要嘅結果，我哋 closing 嘅結果自然會發生㗎啦。咁所以最後一句啦，我哋講故事唔係為咗說服對方，係為咗咧打開一道門，令對方咧喺你分享嘅故事裏邊咧睇到佢自己想要理想嘅未來嘅。咁希望咧今日呢個分享咧可以幫到大家。咁我哋咧可以喺 Amway 裏邊咧可以做一個真係攞個心出嚟，係一個真誠嘅分享。我哋可以建立長遠嘅關係，而呢個生意咧可以做到好穩健。而我哋係真正攞個心幫到更加多嘅人，好唔好？咁多謝大家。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